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好，睇睇個漏水狀況。喺呢個位嘅啫喎，呢個位又冇。呢度有啲水嘅，但係另外一邊牆呢邊咧都見到有水漬。呢度都有啲水漬。OK， 好，左邊啲位係冇啦。OK， 咁個客就用呢類型嘅因為佢啲牆開始變嗰啲牆，即係甩灰啊咁樣，咁所以你就係得好。跟住幾時開始有啲咁嘅狀況？呢個係呢度，即係呢度有甩。舊年年尾咯。舊年年尾有甩，咁所以就即係周圍都係啊。其實我啲牆啊我都黏晒，因為哦 OK， 因為全部都圍住都有呢啲咁嘅狀況，所以就美觀啲咁啊，連嗰啲嘢啦。啱啱最新就呢度咯。係。呢個位咯，我鏟咗佢啫。呢個位。係啊，即係嗱，你睇下呢啲，我影咗相係，突然之間咁樣。OK， 好，就係呢個位。好。我唔知佢潮濕定係。唔會潮濕，潮濕係成間屋嘅，唔會淨係嗰個位嘅，全部都係有。如果即係話成間屋都會有機會。如果係潮濕咧，係唔會淨係依個局部嘅地方，係一間整體嚟做嘅。啲油做得唔好，所以唔會，唔關事嘅。有少少嚇，好得咁，但係嗱，OK，呢度咧就話你有冇半年9個月到啦。咁呢度咧開始出水，啱啱先開始出水嘅。呢度都睇到啲水。我定期抹嘅，所以佢就已經係定期抹。如果夜晚瞓醒之後就又唔係好多嘅，即係大約咁多度，會唔會係啊？即係一笪水，每日都有㗎啦，基本上。係啦。好 ，OK， 好。我想問上次即係有動工做過啲工程嘅，對上一次係約莫佢幾時啊？點樣動工？即係譬如可能攞嗰個電鑽啊，或者揾人做過某啲嘢，即係有喐動過依間屋嘅，已經可能係超過3-5年㗎啦，已經。都超過3年。OK， 得。咁起工幾時？今朝有冇用過？今朝冇。今朝冇用過。尋晚有。即係尋晚用嘅。係啦。OK， 好。咁企缸你見到側邊有啲玻璃膠，我早幾日你嗰日我早幾日自己摺嘅。哦 ，OK， 呢啲包。因為我發現咧，我射水落去呢度咧，佢個側邊係咁流出嚟。得 OK， 咁但係呢個咁我之後而家冇流出嚟。OK， 但係呢個你係話尋晚沖涼，咁但係我見而家都好似啲水都未去到喎，喺呢度。可唔可以俾少次咗？一格仔就得啦，即係落啲。如果你尋晚沖，咁都啲水仲停咗喺度，即係冇走到嗰啲水，即係個尺水出咗問題。OK， 好，咁我其他我幫你睇睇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